大家好啊，又係我李皮啊！今日帶大家去屯門翠怡廣場2樓呢度呢，有間叫做香港家居嘅公司，佢哋嘅家私呢就做緊優惠，有啲仲平成大月添啊！帶大家睇下啦。廣場地下呢有好多小型嘅市集噶，佢有賣好多唔同嘅嘢，有啲咩除蟲啊嗰啲嘢啊，或者係香梘啊，又或者係成咁樣，大家都可以嚟睇下噃。哇！呢個咩月餅嚟嘅呢？哇！買俾寶珠都好喎。仲有個靚姐姐教細路仔整呢個手工嘢啊！嗱，就係呢間啊！哇！啲床褥啊賣1000蚊，梳化床啊賣2000蚊，哇！平得咁緊要，不過個牆就細咗啲。哇！睇下張黐牙屎梳化，4000蚊就有交易啦！哇，平成大橛喎！咦，呢個色都幾好睇喎！哇，2600蚊就係陰公。問過職員姐姐呢，優惠就去到8月底啊！荔枝角同埋觀塘都有分店㗎，嗰啲場都比較大啲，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嘅。趁佢做特價，梗係買翻件心頭好啦。講住咁多先，中意我李皮介紹嘅呢，就麻煩你俾個 like 同埋留言俾我啦，唔該。